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 Orex 嘅壁框葡派樂嘅貪馬 GMT 嘅，咁一隻都幾有 signature 嘅手錶，一隻就飛行員手錶嚟嘅，所有 GMT 功能，不鏽鋼44mm 錶徑啊，咁就都一個就可旋轉錶圈啦，呢個兩邊都轉得嘅，呢個講緊係幾多？好似黑60分鐘嘅黑度啦，咁就黑色嘅錶面，日曆就喺3點位，咁就黑底就白字嘅，咁啊 GMT 三角形嘅針，一個小秒針就喺呢個9點位嘅。你見我呢度就壁框葡派樂 GMT 就寫咗喺度嘅，上面就 Orex，一隻幾簡單嘅設計，又大家都認得嘅。咁早幾年都幾流行啦，因為嗰次啱啱出啦。咁呢隻錶就二手嘅，係啦。咁就一個就帕拉斯打磨錶殼，成隻錶狀態非常之好啦。阿拉伯數木字嘅時錶啦，係啦。咁嗰個圈都做到好好嘅，兩邊都轉得嘅。都應該都係60K 嘅，咁一個就 Orex 嘥咗個框，呢個框就壁框，我就覺得佢唔係咁大啦，不過都好嘅，恰到好處啦。透底機芯，一個自動機芯嚟嘅，係啦，個機芯其實都幾唔錯，因為做得透底俾你睇。不過佢個 Power Reserve 大約就38小時嘅，一條嘅原裝啊，呢個牛皮帶，呢個好似都係軍錶帶嚟嘅。咁啊一個就呢個接扣啦，接扣都係好靚嘅，撳落就 OK，咁啊拉上嚟啦就得啦，非常之簡單，都容易操作，成個設計都係非常之人性化啦。你見咁樣嘅呢個錶就有盒啦，咁就有張因為 Jo Mark 買嘅，所以 Jo Mark 嘅保養卡啦。原裝嗰張卡佢就冇俾到，不過冇咩所謂嘅，呢啲都過晒保養噶啦。咁就2023年買嘅，係啦，咁係 Jo Mark 2023年有買咗買單嘅，咁當時應該都萬幾蚊。咁啊有一隻啦，咁啊7000蚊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話咧。自用啊，都非常之唔錯嘅，係啦，咁試下上手先啦，因為始終就呢啲飛行員錶啊，都非常之唔錯啦，咁樣啦，上手幾靚，我就大家陪我呢個成長嘅品牌啊，細個都好中意啊，係啦，7000蚊嘅，多謝各位，有客有證。